其實冇水點會漏水咧？一般佢哋都話我哋防水要做得幾好幾好。其實你使唔使挑戰防水嘅極限咧？冇水咪唔會漏水咯。即係你裝空調嘅時候咧，佢咪有個出口嘅水接實個起點。假如你係做到2公分咁高嘅，咁你排出去嘅肯定係比2公分要低先係一個坡度啊嘛。有啲樓盤出水位嘅高度會比你入水位嘅高度要高，係樓盤預留嘅問題。但係如果有呢啲問題，都要叫裝空調嘅師傅要講咯。即係你唔好話有問題你都夾硬裝上去。第二個係佢本身嗰個漂板，佢夠唔夠斜，邊會唔會好多垃圾啊？會唔會個高度好騎呢？即係往倒坡啊？呢啲飄窗位啊，其實佢係接近外牆啊嘛，佢係有好多螺間洞啊。即係有啲咁嘅一啲啲嘅窿啊，固定嗰啲，跟住嗰啲窿如果佢又塞都唔夠實，或者攞啲發泡膠，咁如果係攞砂漿係冇機嘅，發泡膠有機嘅話，佢後面佢會腐蝕會鬆㗎嘛，咁你嗰度積水佢，咁呢啲窿佢就會流水落嚟。其實最主要就唔好積水。如果陽台佢嗰個管道啊排水排得足夠快咧，你都根本都唔需要防水啦。其實佢有另外一個點嘅，如果管道嗰啲砂漿口做得唔夠好，佢都會流水，就算你排得夠快，因為佢會喺呢度會吸水，日會吸得耐啦，其實佢就會流。但係做得好嘅，佢咪冇咁嘅事。所以點解好多人又話裝修嘅時候嗰條管接得到唔到位好重要。